澳門街頭永遠熱鬧，新鋪鬥快鬥新，日日唔同。但有啲老店幾十年如一日，門面冇變，味道冇變，連老闆個笑容都冇變過。街坊熟，遊客穩，兩邊都愛。醉香杏仁餅，同一個模具，冇機器，靜靜地重複咗10000次。佢哋唔只係做餅，而係守住一種味道。手會攰，模具會蝕，但嗰陣炭燒杏仁香幾十年冇走樣。金燕，目前最後一家堅持人手製作牛油膏嘅店鋪，3代傳承，百年飄香。手寫食譜仲喺度，字跡褪色，但步驟冇少過。老闆娘每日天未光就開爐，8個鐘連續攪拌，3日先有一份。有記開咗40年，一揉一搓一扭一拉，每一條比絲線仲細嘅雪白龍鬚，都經過多重複雜工序製作。有客人細個買過，而家帶自己細路嚟，一代傳一代。3間老店唔只係賣嘢，而係留住一個時代。街坊認得門口，認得老闆，認得陣味。守嘅係手藝，亦係文化。